但係咧有個事情就係喺呢度嘅本地人開車咧，個個咧都好似準備去開過東望洋啊嗰啲咁嘅咯。點解要喺度做一個咁多風車嘅地方發電咧？好簡單啫，你風夠勁啊嘛，係即係呢度有個發電站啊，仲見到人喺度撈嗰啲海產喎，行到出嚟咁遠咯喎。其實即使行到出嚟咁遠咧，都係咁淺嘅啫。你睇去到個籮柚嗰個位，腰嗰個位，佢個湯底都係好濃。但你始終都唔可以飲，倒得落去啊！倒啲粉落去煮啊，整一個牛腩粉都好嘅。見得多啦，一路過嚟，都幾大份喎。係啦。頭小食就要喺街頭食，我哋咧就喺街頭嚟食啦。咁啊啱啱先好啊，會唔會太熱咧？好熱，肯定。好熱啊！哦，佢係加嗰啲木薯粉嗰隻，整一就係潮汕嗰邊就係呢種煎法。木薯粉加隻蛋啊，再打嗰啲咩嘢？再打啲好熱睇住。哇，都係唔好啦，等上翻車先同大家慢慢講啊。首先咧，嗰啲蠔咧係都幾新鮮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呢啲表皮咧都係脆嘅喎。我最中意呢種脆嘅感覺，有蛋嘅。呢一種啊，攞呢種木薯粉啦。或者叫番薯粉啦，就係潮州嗰邊嘅做法嚟嘅，好潮州嘅，即係我呢個叫汕尾啊，潮汕呢邊嘅。食起身咧都唔會話好油膩，同埋佢喎少少啲蒜蓉辣椒醬。前面交通燈直行，走中間兩車線。所有車線都可通行，保持直行。前方經過村莊，請慢一點。我哋嚟到呢個叫風車島啊嘛，係嚟行下。咁佢其實就係一個發電嘅地方，但係咧就好多遊客嚟到呢度玩喎，個個停低咁樣買杯珍珠奶茶咁樣，哦，手打檸檬茶小丸子，哇！路邊coffee， 落咖啡店，廣州牌嘅，哇！好多遊客過嚟啊！哇，正喎嗰度！哇，好多遊客過嚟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汕尾之旅嘅第2集啦。咁我哋咧食完小食之後，依家咧就終於嚟到海灘。我哋咧一嚟咧就嚟個勁啲嘅，呢度就叫做紅海灣。呢度咧就真正係大海啦。咁前邊好似仲有啲野沙灘嘅嗱，喺呢個位置啊。不過咧睇怕冇乜人。反而一轉過頭嚟呢邊，呢度係應該係一個發電站嚟嘅。咁喺路上邊咧，我哋一路開過嚟咧，都見到不少老鄉嘅啫，廣州揸車過嚟嗰啲遊客啦，係第一次嚟紅海灣嘅，咁啊聽佢嘅大名就聽得多啦。咁啊嚟咧就真係第一次過癮啦。到紅海灣其中要遊玩嘅其中一個就係風車島啦，同埋咧喺度戴住頂帽咧，好容易俾人吹跌㗎嚇。我以為佢係嗰啲好細嘅島啊，咁啊呢度上島嘅公路咧，我以為係人都行得過嗰種嘅，好明顯唔係。但係咧有個事情就係喺呢度嘅本地人開車咧，個個咧都好似準備去開過東望洋啊嗰啲咁嘅咯。唉，好癲！咁點解要喺度做一個咁多風車嘅地方發電咧？好簡單啫，你風夠勁啊嘛，係即係呢度有個發電站啦。後邊行程啦，好嘛？繼續上島，係揸車去。喺路邊咧，海邊啊，就好多呢啲咖啡店。路邊咖啡店咯。路邊咖啡店釣魚嘅嗰種，呢啲係當地人嚟嘅。釣魚係當地嘅，係當地人嚟嘅。又有檸檬茶啦，
沙灘，係野沙灘。成條路都係檸檬茶。係啊，成條路都係檸檬茶。佢應該係睇日落嘅呢個位置。睇日落，冇哇，錯。好靚啊！好靚喎！呢度停唔停啊？呢度仲有部廢咗嘅船啊！阿叔叔喺度準備翻新佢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啊嗰條路啦。呢邊又有啲沙灘啊，又有啲漁船嘅。咁啊，據說咧呢度仲可以坐船出海㗎。咁啊，我哋唔好玩咁盡啦。我哋先頭喺度討論緊，究竟呢啲咪紅樹林？我哋打算上呢、個小島啊，應該都算啦嚇。會唔會係全廣東省最少嘅島咧？應該唔係啊。咁但係佢咧都係由啲沙灘沖積而成嘅。過喺呢度睇下，過唔到去㗎。佢下邊咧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咧踩落去應該係會好跣㗎。咁如果當地人可能或者等到退咗潮，可能得啩。就係咁嘅，上唔到咯，只供拍照，同埋咧前邊都仲有一嚿石嘅，喺呢度影相靚啊！接落嚟我哋繼續上到嗱，有揸車就係咁好啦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想嚟嘅話咧，我之前咪同大家講過話，可以租啲電動自行車。我嘅建議係咧，你可以租市中心玩下得，但係咧如果過嚟呢邊咧，開電動自行車咧有啲吃力啦，因為我哋揸4個轆咧喺路上咧都幾遠啊，坐巴士啊！
咧，相信喺我嘅航拍鏡頭裏邊咧都睇過啦。咁啊，原來咧風車山呢度係咁嘅。咁啊呢度啊，就算你唔嚟玩海咧，淨係影下相都係好值得嚟嘅。不過咧，每架車俾20蚊人民幣。咁啊，你停幾耐都得㗎啦嚇，行路唔使俾錢你行啦。喺嗰度咯，停喺外邊啊？外邊好似冇人停車喎。前邊就係沙灘，可以接受到。你淨係俾部車嘅錢啫喎。係啊，你幾多個人你？係啊，你唔使話人又要俾錢。其實啊，汕尾啊，算係咁嘅旅遊啊。係。冇咩。另外咧，喺呢度應該都係可以露營嘅，因為佢又有洗手間，但係就唔可以洗身咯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要咁計咧，你可以打啲水咁啊淋個身，夜晚黑嗰陣應該都得嘅。哦，呢度仲有卡拉 OK 喎，係嘛？咁啊，後邊喺啱啱我哋去洗手間嗰度咧，仲有大排檔嘅。而家閘波好咗啲啦，之前閘。如果嚇大家對海鮮唔係勁感興趣嘅話咧，嚟影相不妨嘅。如果大家對海灘唔係勁感興趣嘅話咧，你可以擺到去秋涼嘅時候嚟。而家嚟咧，確實係有啲熱嚇，但係因為有海風吹過嚟咧，唔同話喺城市珠江新城啊嗰啲感覺嘅。嚟到風車島，除咗睇先頭嘅風車以外咧，仲有呢度就最值得嘅嚟啦，就係呢個棧道，一路可以行到出去外邊嗰度，跟住咧帶上你心愛嘅人喺嗰度影翻張靚相，咁就得㗎啦。20蚊就係為咗睇呢條橋，值唔值得咧？我覺得值得㗎嚇。點㗎海灘？呢度睇日落好正嘅，聽講。另外咧，喺呢度可以喺海上睇到日落咧，就喺呢個方向嘅。不過咧，我哋肯定唔係等到咁晏啦。嗱，如果你係秋天或者冬天嚟到嘅話咧，可能會比較凍嚇。咁但係咧，呢度唔係向北㗎，佢係向西南嘅。啲海風應該冇咁勁。咁而且咧，嗰邊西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會去到秋涼嘅時候咧，睇日落應該幾好嘅。嗰邊西啊嘛，係咪？清嗰啲水都清唔清？可以啦。呢度睇日落嘅正，真係有啲味道。哇！打咗啊！度影相啊，仲見到有人喺度撈嗰啲海產喎。行到出嚟咁遠嘅喎，其實即使行到出嚟咁遠咧，都係咁淺嘅啫。你睇去到個籮柚嗰個位，腰嗰個位。200米後轉右。係。粵 A 專地又開到嚟呢度，夠神心係好事嚟嘅。500米後到達目的地。我仲有墳場喺度，你睇下路都未整好。嗱好啦，咁咧經過一段爛路之後咧，我哋係嚟到呢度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海邊嘅媽閣廟。眾所周知咧，喺我哋東南沿岸咧，好多人都篤信媽閣嘅媽祖嘅。咁啊呢度咧既會有媽祖廟，亦都會有沙灘嘅。我哋睇下就喺前面50米嘅，哇！嗰條路真係難行到非常嘅。汕尾呢度大部分嘅沙灘都係唔使錢嘅，即係少量，佢唔係為咗沙灘收錢。呢個係呢個啲浪好勁喎，但係睇上好似清啲喎，係嘛？呢度啲浪勁啲，嗰度係淺啲。
好啦，終於我哋見到呢個面住海嘅媽閣廟，梗係要添啲香油錢啦，都係品一品實啊，祈求國泰民安咁啊係啦，風調雨順就係呢度啦。好靚喎，嗰度仲有人走上去添，我就唔夠膽啦。嗰啲浪咧啱拍。係啦，但係呢個海真係好安靜，呢種海啊，就係牙煙啊，啱先嗰種海啊，就基本上冇乜問題嘅。嗰種行到出去咧，仲係去到腳眼嗰種。呢啲唔得，呢啲唔得。都唔過膝頭嘅嗰啲水，低到。呢度就急好多啊，仲有石頭。即係佢又冇話好似咁多咁樣。基本上咧喺呢邊嘅海灘，我哋已經睇過啦。咁除咗最商業化嘅紅海灣以外咧，我哋基本上都望過喺汕尾靠東邊呢邊嘅海灘。咁接落嚟咧，因為而家已經6點㗎啦，冇睇個天咁光。咁我哋會翻城區嗰邊喺呢度揸車都要差唔多1個鐘頭㗎。咁啊翻到去咧，我哋去食牛腩火鍋，其實就喺我哋嗰個酒店隔離嘅啫。可能會翻去酒店停一部車先過去都得嘅，好方便嘅啫。出發1個鐘頭。前面經過宏豐區，請小心揸車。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。请您抓紧把家里的垃圾投放到收集车，将为你和家人创造一个洁净、健康、美好的生活环境。經過1個鐘頭嘅車程，我哋終於翻到嚟城區呢邊。其實咧都係2馬路附近。咁其實咧總體嚟講咧，汕尾咧，如果講啊，你喺條街度慢慢行、慢慢遊玩，或者我哋稱之為 City Walk 嘅咧，就只有一個地方嘅啫，就係2馬路周邊啦。咁我哋步行大概10分鐘到去嗰個叫做德記牛腩嗰度食牛腩火鍋。如果佢關咗門，又或者係太多人啦，咁咧我哋再揀到其他，因為咧佢呢度係好出名嘅，但係其他都做得唔差，應該咁講啦嚇。停車哇真係惡劣啦嚇，即係無論要俾錢唔使俾錢嘅咧都係，呢啲位係要俾錢嘅。不過咧酒店嗰個姐姐都話，基本上咧你停咗咧都應該唔使㗎啦嚇，因為冇人嚟係計數，佢亦都唔會有話電子記停位嗰啲咯。有個手信店喎，你想買乜嘢？豆餅。脆皮㗎。脆皮綠豆餅。綠豆餅好香嘅呢只，係嘛？係啱啱過嚟呢隻。幾錢一嚿啊15蚊。 15蚊一嚿。 5蚊啦。好香啊！咁樣都聞得佢香啊！啱啱送過嚟嘅。馬仔。馬仔。我哋應該有會。鹽味嘅，有紫菜嘅。要紫菜味嘅肥包。呢隻紫菜味，呢隻都係紫菜味。入邊有咩唔同啊？唔同個產家出嘅。唔同廠家出。冇咁甜咯。冇咁甜嘅係邊隻？冇咁甜係嘛？係啊。呢隻同呢隻咪咁冇咁甜咯。哦。即係咯，呢個咪紫菜咯，係啦，係啦。係俾阿我哋入咗嚟手信店啦，老婆喺呢度揀緊，佢有幾樣嘢都想食嘅。佢又唔想食綠豆餅，其實我就想食嘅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，個價錢並不便宜，我哋冇必要喺手信店買啊，可能。仲有豬油膏啊！好啊，試下啦。試下啦，係。幾錢啊？15蚊啊！嗰隻有罐裝嘅，又貴啲。呢個係13蚊啊，可以啊，10零蚊。辣魚，呢個鰻魚，呢個細條嗰啲。點啊？都得。2樣都可以，豬油膏唔好，係啊，太甜啊，試下呢2個是第一個啦。
好食呢只，香辣魚皮。辣嘅，一啲俾你試啊！我唔使試啊，唔使試啊，我食唔到辣。好好食嘅真係，呢只都係好好嘅，呢只好香好香呢個，真係脆嘅。我哋又買咗手信啦，咁啊睇下聽日買唔買到綠豆餅啦！我呢度終於揾到一個停車位啦。還可以啊，同埋咧，阿老闆娘咧都冇呃我哋啊！嗰個綠豆餅雖然貴嘅，咁啊佢哋啲老鄉問幾錢，佢哋都係講同一個價錢，即係勉強我都仲一句半句聽得到嘅咩啊？個果汁啊！哦，糕果汁就喺呢度，咁等陣行過買，係啊，等陣先啦。嗱，呢個晚黑都好多嘢睇喎。漸行漸近，已經咧去到差唔多近二馬路啊！二馬路係最熱鬧嘅地方啦。先頭揸車我哋都經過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要翻嚟呢度住近二馬路嘅酒店咧，我強烈建議面前呢一間潮萬酒店係好近好近嘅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至於價格方面，面前呢個啦，大家估下幾錢？192蚊。咁強烈推薦大家住啊嚇！好多酒店都好似我哋翻到廣州某間或喺北京路嘅知名餐廳啊，明明喺白旗二馬路嗰邊嘅咁樣，佢都話寫自己喺二馬路，其實咧並不是嘅。咁包括我哋住嗰個都係啊，雖然滿意啫，但唔係就唔係。呢個咧就正正喺二馬路啦。既然嚟到都帶大家睇下價格啊，200蚊，性價比超高啊！樓下就係美食街啦，正唔正？係啊，咁啊，但係咧夜晚可能會嘈啲咯，因為好多車過啊咁樣嘅。問題咧就係我哋入住我哋嗰個酒店啊，唔係講呢度。咁啊問過阿老闆娘，我問佢喂，如果係揸海外護照啊、回鄉卡啊，翻到嚟入唔入住到我哋住嗰個酒店？佢話完全冇問題，只要你嘅證件係能夠合法得嘅，點可能唔合法咧？唔合法都入唔到嚟國內啦，係咪先？咁快就到咗啦，就喺斜對面啦。停車都方便啊，都唔知點解我哋先頭揾極都揾唔到停車位，而家咧就好多啦。咁啊，希望佢未收工啦嚇。哇！佢真係營業到8點嘅啫喎，咁點搞啊嚇？哦，創於1982。哦，咧就打算喺度上叫啲乜嘢好啊？3瓶哦，好啊，3瓶加個果條。白菜咁咯喎，真係千辛萬苦揾到位啊嚇！佢哋呢度係咁嘅，佢哋喺啲小店。啱先咧，我咪話8點鐘收檔，一路行喺度驚嘅。老闆有生意做啊，聽朝8點都做啦嚇！我講嘅呢句，咪始終係自家小店，唔係連鎖式經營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一擺低啊，老闆娘二話不說就擺低咗呢啲喎，腐乳一轉，下邊嗰個我估未必係辣醬嚟嘅，咁啊仲有啲蔬菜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上次嚟呢度嘅時候，應該係同事帶過我對面嗰度食牛肉火鍋嘅，啊希望冇記錯啦嚇，因為呢條路都有啲印象啊，好舊嗰種感覺嘅，真係快手啊嚇！咁呢啲係預先整定係好正常嘅，佢哋現切㗎嘛，個牛肉丸咁嘅90蚊呢一煲，咁啊3拼3樣都有嘅，冇睇見水咁水汪，其實啲嘢食沉晒下邊。有牛雜啊、牛腩、牛肚同埋牛筋丸，其實食得㗎啦。不過咧，等我滾下先。咁嘅喎，好大嚿啊！佢啲牛腩係咪？哦，幾靚呢嚿，呢嚿好啊！呢度嘅時候咧，都聽到好多客人咧傾偈咧，都係同我一樣咯，係啊，就唔會話講普通話，又或者係外邊一啲我哋唔識聽嘅話啦嚇，咁講婦人比較多，食牛腩咧。
肚餓啦，食得㗎啦！哇，你睇幾刺激，幾靚！唔得咁多人啊，專門過嚟食啦，幾靚呢個部位。同埋我聽啲隔離台已經講緊生蠔啦。海鮮方面咧，我哋留翻聽日先食啊。而家食牛腩。咁啊，如果講到話嚟到汕尾必食嘅咧，牛腩火鍋係其中一個嘅。嗰個牛腩好腍啊，炆到好腍好腍，超級腍。好牙寫到。係啊。老婆有喺度講緊我冇牙，佢個湯底係濃嘅，好濃嘅湯底嚟嘅，咁樣嘅，呢嚿幾靚坑腩啊！呢啲應該叫做係嘛？呢啲可以稱之為坑腩。揸咁耐車嚟到呢度食，抵啊！抵過之前一日翻去從化食啊，陰公嘅嗰個真係，嗰個好食貴好食，但係唔抵啦！呢度咧就除咗美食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嘢玩啊！大家都見到，我哋玩到一小部分啫，哇，好好食，真係好食個牛腩，仲有牛肺，有牛肺，喺牛雜裏邊我都好中意呢個。接落嚟試下牛筋丸，夠大粒，一篤落去有汁流出嚟嘅，試下先。正喎，好正喎，真係，只可惜心急咗。佢有牛腩。先頭咧，如果喺嗰個賣嗰個水果茶嗰間鋪頭咧，買杯入嚟一路食一路飲咁咪最好嘅。佢個湯底都係好濃，但你始終都唔可以飲。倒得落去啊！倒啲粉落去試下。整一個牛腩粉都好啊！見得多啦，一路過嚟。於咧，我 DIY 咗一份牛腩果條啊，咁咧係咁樣嘅嗰啲好食嘅嘢咧，收埋喺下邊。睇過個湯底好香，嗰啲五香粉味。其實咧食起身又唔算好鹹嘅，所以咧要有呢一兜。點少少牛肚，幾大件啲牛肚。嗰個醬汁啊係唔辣㗎，係啊，完全唔辣㗎。少量啦，少量啦。個牛肚唔算好硬，但係咧唔算話炆到腍到好似嗰個牛腩咁嘅。我認為最好嘅食法係點咧？因為同老婆兩個冇所謂啦，或者自己一個一煲咁樣咧，一路食一路夾。夾完就擺喺呢度，個火關細佢，唔好一路滾一路滾，滾咧就會乾，乾咧就會鹹，鹹咧就唔好食佢啦。咩？一路夾個粉咧就擺個碗度慢慢食，咁就最好嘅。試下呢個牛腸5大碌嘅喎，哇！究竟味道如何咧？試試啊！我呢個會再韌啲嘅。再韌啲嘅，冇先牛腩咁腍。咁我呢啲咁怕韌嘅人咧，牛腩最適合我，真係。呢個牛腩係近呢1-2年啊，可以講係食過最好嘅。喺廣州幾乎冇辦法揾得到，貴啲咯，貴啲實有嘅。嗰幾日我哋咪同大家講過，喺從化嗰度咧話嗰啲新鮮嘅牛腩係會比較碎嘅，嗰度賣7蚊，你冇辦法要求太多啦。呢度咧就係賣貴啲，同埋可以攞啲靚啲嘅部位咯。但係咧絕對唔係雪藏嘅。好似有好多養牛場，呢個真係好好，呢個牛腩好好。100我哋又食飽飽生牛肉餅，下次先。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03蚊，性價比超高，同埋好食。如果牛筋丸好食，牛肚咧，老婆好中意，牛腸都係，個牛腩就冇得傾啦。完美，哇！可以淨係食牛腩都得。如果再俾我揀多次嘅話，淨係牛腩煲都得。咁啊，個蔬菜係唔收錢嘅，係啊，抵唔抵咧？
跟住我哋又翻嚟呢條街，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潮萬酒店嘅樓下啦，咁靚啊，又有水果店，都係嗰句啦，可能夜晚黑會嘈少少咯嚇。咁我睇你怕唔怕做？如果你好似我呢啲人唔怕做嘅咧，就一定要揀呢度啦。200蚊都不到，就去買杯沙冰啊，嗰啲水果茶啊飲下，咁飲完之後咧就翻去攞翻部車咁啊翻酒店噶啦，咁啊順便亦都行下呢條街。嗱，講清楚先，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工作日嘅晚上，咁啊都幾多人都算唔算多人咧？大家覺得？我就覺得可以嘅。我覺得咧都算熱鬧嘅，咁我都有睇社交媒體嘅，但係佢就冇我想象中咁熱鬧，因為我想象中咧，先由我開車經過呢一段嘅，其實都行得到嘅，但係如果都我想象中咧，係車都行唔到嗰種嘅，多嘢食嘅，唔夠深圳嗰條水圍街咁熱鬧咯，有啲綠菜啦，椰奶清補涼啦，臭豆腐啦。焗螺啦，多嘢食喎，對面仲有零食店添。係啊，如果你係嚟到汕尾係旅遊嘅去海灘嘅，去零食店買少少咁都得嘅。邊我哋見到啊，又有擂茶，汕尾擂茶。呢邊咧又有牛肉店啦，食在汕尾中姐呢個阿正涼拌話，仲有啤酒賣添喎，勁喎，1斤啊，仲要係。呢度又有擂茶啦，牛腩店阿妹牛腩，我哋今日咪經過咯。前邊咧嗰度好靚嗰棟樓咧，就係我今朝想住，但係後尾取消咗嗰個維也納咯。嗰度咧有個小問題咧。就係其實唔係對住海好近嘅，其實。仲要貴啊！係啊，仲要400嚇。400。係啊，400。係幾好玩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個問題就係，既然如果想將個夜市做起身佢，做旺佢，做到遠近聞名咧，冇俾車入就得㗎。因為而家喺度行緊嘅時候咧，你係好要擔心嗰啲車喺你身邊掠過咯。咁佢哋啲鋪頭喺度擺得咧，其實都係當地默許嘅。咁喺呢度啲交通又咁精彩啊，咁自由，直頭係連車牌都唔使㗎。大家要知道係連車牌都唔使，駕駛證都唔使，你就可以租到一部電動自行車開嘅。咁阿老闆啊，可能要簡單睇一睇你識唔識開車啦嚇，也就僅此而已啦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大家就即係整翻好，唔好俾車入就得啦。哦，生煙喎。係啊，食嗰班尋味啊，好新鮮喎。幾好啊，汕尾好玩啊！真係好玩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都幾熱情啊，幾開心。呢度都好多薄餅嘅，咁啊呢個咧就可能係老闆啊講嗰啲啊，裏邊攝啲香腸啊嗰啲啦，我估㗎咋嚇。咁有辣有唔辣啦，有後生我哋想食多啲唔同種類。又或者有汕尾特產店，係啊！我哋幾時買杯嘢飲下咁咧？個喉嚨已經好乾啦。有汕尾呢個牛，我估獨狼吧嚇，我估㗎咋嚇。咁啊，即係嗰啲牛筋丸啊、牛肉餅啊咁嘅咯。一品生腌，呢度都好多生腌啊，海產夠多，咪生腌多咯。我再行前邊就已經係到嗰間酒店生腌最好冇事啊，係仲你有排玩嘅話，點知道？食完之後頂唔頂得順啊？係咪？你如果聽日就翻去啦，咁咪食咯，係嘛？上次我喺大學城食過都唔係生腌之後咧，我就有戒心啦。成個星期啊，唔舒服咗。膠皮炸嘅喎，炸魚片，好刺激喎！全部都係炸嘅，炸蝦餅我見到啦，
睇怕都唔會太難接受啊！最怕你個胃食唔到咁多，係咪？老闆都好熱情啊！即使見到我哋有拍攝咧，都唔會拒絕我哋，隨便我哋拍。即使冇買，佢都冇意見嘅。路咪就係我哋今日經過食嗰個薄餅嗰度咯。不過老闆可能收咗工啦吧。咁原來都好多呢啲牛腩火鍋食嘅。都有嘅，如果講到出名，應該就係先頭嗰間。但我相信呢啲咧，即係以我哋咁低標準嘅要求咧，應該都唔差嘅。如果你話食咗幾廿年嘅，咁梗係翻啲老字號，由細食到大嗰啲啦。呢間又係老字號啊，有咁多老字號嘅。老細收咗工啦，嗱擺正架車喺門口，就係呢度。佢可能喺樓上住添嘅。隔離有牛腩火鍋城添，呢度仲可以有鮮牛肉。佢哋啲所謂火鍋城咧，唔會話好大間嘅，唔會話好似裏邊坐幾百張咁，都係啲小店。仲有豬腳飯、牛雜、牛腩，正啊！我哋入咗嚟餐廳呢度嘅，咁啊叫餐廳啊，老高果汁咁啊喺手機咧就揾唔到嘅，咁究竟係咪正宗？其實我都唔知啊。總之就係老高嘅老高啦，有嘢飲啊有嘢飲啦咁嘅，成杯水果咁喎，3拼啊！嗱，有本地人飲嘅喎，咁應該唔差啦。水果雙拼系列，我哋係點好單啦，就係呢個油甘加鹹橄欖，就係我點嘅。下邊芒果加百香果就係老婆點嘅，加埋21蚊，性價比高唔高咧？唔知啊。咁啊就喺度等緊啦，取單號20，等一等到咗啦。芒果百香果呢個係油甘加橄欖鹹嘅添，仲要係冰沙嘅步驟。哇！冰沙嚟嘅。你哋有冇飲過鹹嘅冰啊？冰沙。哇！你肯定唔好飲嚟㗎。唔係喎，鹹嘅喎，冰嘅喎。嗰個正常味。鹹同埋冰呢樣嘢點會夾得埋一齊咧？佢又夾得埋咧。好濃嘅。熱嘅都唔係水。個喉嚨好舒服，同埋夠大杯。嚟試下呢個鹹嘅，係嘛？唔鹹好飲啲。但係而家都唔差。呢種嘢係喉嚨痛係最啱。呢個結好多，因為有芒果啊。應該係買一杯，再去食牛肉火鍋。一路食牛肉火鍋，一路飲呢個。呢個太凍啦，坐越多人喎呢間鋪。咁價錢又唔算貴嘅，你話真唔真材實料，我點知啊？好唔好飲？好飲。你對比奶茶。係啊，對比買一杯12蚊嘅奶茶，買你買唔到啊？買到啊！嗰個咩城嗰個咯，係啊。嚟到汕尾咧，冇乜奶茶鋪，留意唔到，但係好似呢啲賣水果冰嘅鋪頭咧，就成行成市嘅。超多。喺呢度最多嘅嘢食兩種，第一個就係呢個，第二個咧就係先頭嘅牛腩火鍋最多㗎啦。咁啊仲有其他啲小食啦，但係印象最深就係呢兩種，哇好金啊！我哋豪樂嗰啲啊，周街都有。豪樂周街都有，但係呢兩樣食物咧，喺汕尾比較容易揾到，喺其他地方咧相對冇咁容易。呢個就冇啊。唔係潮州有，汕頭我唔知啊，都係呢個附近。廣州好似見過一次，見過一次。慢慢飲。交通燈轉右，後係交通燈轉左。走右車線，違法影相，請遵守法規。